咁近排咧，美國國防部咧就同呢個 Anthropic 即係整 Claude 嗰間公司咧對撼啊，有牙齒印啊，有爭拗啦。發生咩事咧？就係、本身Anthropic 咧，其實同國防部係有合約嘅，有 contract 嘅。咁就國防部可以用佢哋個AI 啦。咁發生咩事咧？就係你第一件1月嘅時候，美國政府去。我要用字係好小心咧，都算啦，冇所謂。即係綁架咗委內瑞拉嘅嘅 Head of State 啊總統啦。係啦。咁有報道就指咧喺嗰個行動入邊係有用到 Anthropic 嘅 code 嘅，咁啊令到 Anthropic 個形象就受損啦。咁再加埋咧，呢個已經係本身即係唔係好鋸㗎 Anthropic。咁近排咧，國防部就要求幾間 AI 公司就全面解鎖佢哋啲 AI 嘅一啲安全限制。即係你話平時我哋用即係可能出鹹嘢出唔到嘅嗰款，係啦，或者叫你道德限制，係或者叫你合成一個新嘅核元素咁樣嗰啲，叫佢唔俾你咁樣啦。咁咧，佢而家就要求呢啲公司簽份嘢，就俾官方喺合法途徑之內使用佢哋，無限制地使用佢哋 AI。咁 Grok 係同意咗嘅 ，OpenAI 都同意咗嘅，唯獨是 Anthropic 冇同意到。咁咧，我想問下 Grok 同埋 OpenAI 本身有冇同國防部 Grok 有簽 contract，Grok 係有 contract，OpenAI 我唔記得。OK 啊，跟Anthropic 咧就提出咗2條底線，佢話如果你 match 咗呢2條底線，即係應承唔咁樣點咧，我哋就簽啦。嗰2條底線咧就係佢哋國防部唔會用佢哋 AI 去做大規模國內嘅監控，同埋唔會用佢哋 AI 去控制自主武器。即係唔可以用佢哋 AI 去控制無人機，然之後開槍咁或者發射導彈之類。國防部咧係冇同意到呢2條底線嘅，which 我已經覺得 that's fucking crazy。呢兩條唔係啲好咩嘅底線嚟嘅。你因為佢哋憲法係講到明你唔可以做國內大規模監控。你叫佢你跟翻條線做嘢啫，佢哋都冇同意到啦。咁再同埋國防部就提出咗個最後通牒，就話如果我哋錄音嘅時候係27號，係啦，今日正就係今日喺我錄音嘅今日，如果佢哋唔妥協咧，就用一條條例去標佢哋做一個供應鏈嘅風險。呢個就 supply chain risk， 咁佢哋就禁止所有聯邦政府嘅員工用佢哋嘅科技，同埋佢哋即刻冇咗2億嘅合約。呢個其實係好嚴重嘅，好嚴重噶。呢一個我想講supply chain risk 呢一個標榜，即係呢個標誌咧，通常係俾國外嘅 entity 噶，華為啊、中興啊，佢哋就 supply chain risk。咁所有聯邦政府都唔俾用，跟住咧，同埋咧，佢哋阿 Pete Hegseth 咧，即係個國防部長咧，AKA 佢之前都有嘢出名係咪啊？Signal 嗰單咯，係啦，Signal，佢成日都出名噶啦，佢成日都瀨嘢噶啦，係啊，咁佢就威脅會動用一個喺冷戰時期嘅法案，就叫做 DPA 國防生產法。咁如果動用咗呢樣嘢呢個法案之後，就可以強制徵用。Anthropic 嘅 code， 哇，好 Trump 政府會做嘅嘢。跟住what the fuck， 呢個係真係好 Trump 政府會做嘅嘢，係咪？即係同你講話，我係唔會同意你提出嗰2個要求噶啦。係啦，你一係就應承，你唔應承咧，你一係就冇咗生意，一係就我直接徵用你咯。好黐線，即係佢哋一嚟就話一係應承，一係我就去做咩？咪又同關稅一樣咯。你應承咁咩啦？你唔應承，我收你345% 關稅咁樣。我想呢單嘢喺美國政府係喺美國社會係近呢幾日先有啲討論啦，但係近呢幾日已經係 deadline 咯。冇啦，其實好都估到噶啦，即係 Trump 嘅政府做啲咁嘅嘢，你都我都估到噶啦。係啊，所以我唔知大家即係都係自求多福咯。係，因為美國關乎國防嘅嘢就唔係淨係影響到美國噶啦。但係如果佢呢樣嘢都冇噶啦，其實我覺得都即係衰啲講句，咁佢真係唔做，佢會唔會強制徵用先翻嚟咧？你覺得佢會唔會？我會咯。做得出咯，我覺得會唔會真係做先？我知佢都做，嗰會唔會真係做先？因為而家呢個政府好難捉，好難捉喎。但我唔明佢咁執着 Claude 做乜啫？佢有 OpenAI 有 Grok 啦， OpenAI 係咯，我就咁啊。你要知道
Trump 今代嘅政府係好講面子嘅，啊，係面子嘅問題。因為你反對，因為你反咗佢， That's why 國防部唔應承你咯。夠膽你竟提出然同我提條件，係啦，哦氣老闆啊，我就唔覆你，你唔俾我啊，我夾硬要攞嚟用。但係呢啲嘢會唔會違憲？又之後，因為但係我諗，如果佢做呢兩個呢兩條條例，即係如果即係用到呢兩條條例咧，呢兩條法案去搞 Anthropic 咧，應該之後都想停㗎啦，係啦。但係重點係佢用咗先咯。我覺得係咯，即係你好似關稅啫嘛。係啊，關稅都被終審政府終審法判最高法院最高法院判咗唔合法㗎，違憲㗎。啊，咁但係收咗啦啲錢，而家話係因為要refund 嘅錢，refund 用嘅成本仲貴過你收翻嚟嗰堆錢啊！啫？所以基本上就係損害國家利益咯。 Make America Great Again 佢而家做緊嘅就係損害國家利益咯。咁冇佢做總統嘅時候，你告唔到佢。我到而家都唔明點解佢仲係總統。佢有好幾單嘢，因為佢太保護，因為佢係保護主義嘅忠實嘅執行人咯。嗯。冇啊！佢 suppose 佢好，如果係其他屆嘅總統，應該俾人彈劾咗好多次。都唔佢其他性格啲人，美國人就中意呢啲嘢啫。咁但係反而呢件事，我會欣賞呢個 Anthropic 嘅處理手法。Anthropic 不嬲都，我都成日講 Anthropic 不嬲都係最有風骨最。係啦，如果唔係佢都唔會嗰時 OpenAI 出嚟啊。係啦，如果唔係佢嗰時都唔係唔鋸 OpenAI 先自己整啦。咪係咯，啱啊。所以嘅，我撐 Anthropic 啊，咁呢排，所以我哋都唔知有咩可以。即係祝福到你，我唔知。你俾我香港用，我用多啲。冇，佢俾完香港用仲衰啊！我同你講，搞啲乜嘢啦？